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各位大家好，我係黃師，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呢度同大家見面。Alhamdulillah，大家好嘛？一切讚頌全歸阿羅。我作證問非主唯有阿羅。我也作證穆罕默德係阿羅的使者。咁喺今日我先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主題，就係我哋做人冇驕傲。有啲人去喺世上去驕傲，係就踩人咯，係就睇唔起人咯。喺人哋嘅面前講嘢都大聲啲嘅，所以講我哋堂有句説話講咩啊？狗眼看人低就係咁嘅意思咯。因為驕傲喺咁多惡行裏邊可以講係非常嚴重嘅。因為咩？驕傲係屬於阿羅嘅啫嘛。若果邊個驕傲佢同阿羅爭呢個驕傲啫，係同阿羅爭嘢啫喎。如果我哋同人家爭嘢一件事啫喎，佢同阿羅爭一樣嘢啫喎，係驕傲。因為阿羅講咩啊？驕傲係屬於佢嘅。邊個敢同我爭呢個驕傲我誓逼佢進入呢個火獄。所以我哋睇翻一段聖訓嗱，因為聖門弟子嘅名叫 Ibn Abbas radhiyallahu anhu，希望Allah喜悅佢。呢段聖訓亦都有另外一位聖門弟子阿布胡里拉radhiyallahu anhu，希望Allah喜悅佢。佢曾經有傳述，佢哋曾經聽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講，聖人講Allah就是偉大係我的避風，崇高係我的斗篷。邊個敢同我爭其中之一，我必定使佢進入呢個火獄。哇！呢個聖訓係Ibn Majah所記載嘅。跟住阿布洗的傳述，佢曾經聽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講，邊個為阿羅遷功，阿羅將會提升佢嘅品級。邊個對阿羅subhanahu wa ta'ala驕傲，阿羅因此降低佢嘅品級。之後阿羅誓逼佢進入呢個火獄。呢段聖訓亦都係Ibn Majah所記載。所以講驕傲千祈唔好喺一個人嘅身上。所以點解聖人叫我哋每一次要自我反省、自我教育？有陣時我哋唔知道自己嘅缺點嘅啫喎。有陣時有一種你知啦，驕傲呢樣嘢係一下嚟嘅啫喎。你講驕傲唔好但係有陣時你遇到一啲事情嘅時候佢一下嚟咗 shaitan 俾你喺個時候你驕傲咯。所以如果我哋冇自我反省呢種驕傲一直嘅就會蔓延咯，蔓延。所以一個人如果喺世上去喺人哋嘅面前驕傲去踩人、去睇低人。咁喺後世嘅時候，Allah subhanahu wa ta'ala就要俾佢變成蟻咁細嘅一個物質喺全人類拍得個銷數佢就會俾人家踩咯。點解俾人家踩？因為喺世上佢踩得人多嘅啫嘛。所以佢喺呢一日裏邊Allah subhanahu wa ta'ala叫全部人踩翻俾佢咯。因為聖人講喺火獄裏邊有兩種人係最多嘅。邊兩種人？一種係粗暴的人，殘忍無情貪心的人；第二就係一種驕傲的人。呢兩種惡行喺火獄裏邊係最多嘅。所以講我哋千吩咐萬吩咐千祈唔好驕傲。所以講我哋每一個人記得時時刻要自我反省、自我教育。有陣時我哋唔知道自己嘅缺點嘅啫。所以講有陣時我哋自我檢討有陣時我哋發覺到我哋有啲缺點嘅。呢啲缺點係一下嚟嘅驕傲。因為 Shaitan 24小時等待要點樣嘅迷失人類。所以講驕傲係 Shaitan 最中意嘅。所以講如果佢能夠另一個人驕傲佢成功俾呢個人能夠進入呢個火獄啦。有啲人有多財富，講嘢都大聲啲嘅；有啲係職位高啲，佢對佢下屬講嘢好似恰住人哋講嘅啫。有一種人因為佢個樣貌生得靚喺人哋嘅面前去扮高德，唔好因為呢啲嘢而驕傲希望Allah subhanahu wa ta'ala俾我哋大家時時刻俾我哋遠離呢種惡行。多謝大家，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